大家好啊 ，Tommy 啊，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個兆康西鐵站啊，啱啱咧落咗嚟樓下嗱，而家眼前見到呢一個咧係兆康嘅輕鐵站啦。其實成個屯門元朗天水圍輕鐵線咧，咩車都會經過呢一度嘅，除咗天水圍嘅循環線之外，同埋部761P，否則咧全部車都一定會經兆康。呢個係輕鐵嘅大站。咁啊，做咩會嚟呢度咧？有個買家咧就想同我講，就係話，喂，Tommy 啊，點解我冇見你拍兆康嘅？兆康其實好方便噶喎。咁啊，又有西鐵又有輕鐵，咁話落其他地方又好方便咁樣啦。咁我諗一諗，啊，係咯，點解我冇拍過兆康嘅咧？好少啊，係嘛？咁就不外乎兩個原因嘅。其實我冇拍，第一個佢樓齡真係好舊噶啦，即係今日講緊你兆康苑，都40幾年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舊嘅。第二咧就係、都好多單位都冇裝修，即係你入去睇，我都唔知點拍上手，好肉酸啊嘛，咁就所以咧個客就追我幾次啊！喂，點解你仲未拍兆康苑？我想睇啊咁樣。咁既然咁樣啦，我就帶大家去睇兆康苑。咁啊，剛才已經睇到我係點樣落嚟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度有條小路就會喺輕鐵站同西鐵站落嚟嘅。其實咧，屋苑入邊佢自己有個商場，呢一度咧會有麥當勞啊、酒樓啊、餐廳啊，甚至乎有一個細細地嘅街市仔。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睇一個單位咧，係2房連雜物房，460幾尺嘅單位嚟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單位咧做咗裝修。咁佢就係兆平閣，位於3、4期嘅屋苑嚟嘅。咁因為兆康苑咧，佢咁多座樓，其實佢分咗4期啦，我哋叫1、2期咧為之一個管理公司，去到3、4期咧有第二個管理公司嘅喎。咁咧就而家我已經嚟到兆平啦。兆平就呢一度。咁其實如果平時咧你係輕鐵西鐵嗰度嘅話咧，就沿住呢條路有個瓦遮頭一路行翻去自己屋企嘅。咁我哋而家登記上樓參觀啦。喂，入到嚟啦！哇，都真係有裝修喎，好靚喎！我本身嚟之前我睇相嘅啫喎。嗱，呢個單位咧係兆平閣一間中層嘅3號室。咁呢個單位實用面積咧就467尺，其實就係一個原裝嘅2房連雜物房嘅單位間隔。哇，好耐冇睇過兆康苑啦！大門喺呢度。呢個位置就係廚房。其實呢個間隔咧，廚房又會係鑽石型嘅，會好似一個菱形咁樣噶。跟住咧，呢個位係做個櫃愛嚟擺個洗衣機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廚房咧，其實做裝修嘅時候咧，裝修師傅會好困擾嘅，就係咧呢個位其實好窄嘅。如果你係要呢度洗手盆呢度做洗衣機嘅話咧，個師傅要好考功夫。真係要做得好靚先得。咁啊，呢一個單位咧，佢櫥櫃啊嗰啲嘢都係重新做過㗎啦。咁啊，電箱都好耐之前換過啦，不過都電掣位都夠嘅，係啦。咁單位連鋁窗都換埋，本身原裝窗都唔係咁樣嘅鐵窗嚟嘅，而家本鋁窗。咁啊，洗手盆喺呢度。呢度係個煮食爐，咁佢冇裝煮食爐同抽油煙機啦，淨係得個抽氣扇喺呢一度。到時你真係要嘅時候，就自己再搞翻佢咯。咁啊，再入嚟咧就會見到個單位嘅客飯廳，呢邊客廳，呢邊飯廳。通常咧呢一個單位嘅間隔咧就會係 sofa 啦、電視機啦。咁啊，雖然話堆屋啫喎，佢補埋地價嘅，咁但係個窗都幾大個嘅喎，即係唔係細嘅喎。你起碼光線都好足夠啊嘛。嗱，而家熄晒燈，其實都唔暗㗎。好，開翻盞燈先。咁景觀嗰方面咧，呢個單位咧方向就會係望翻去自己屋苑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其實望翻過去對面嘅座數嚟嘅，兆麗閣啊嗰邊啦。咁啊，樓下咧就會係自己個迴旋處，有啲樹可以望下。再右手邊見到休止田，個景都幾開揚嘅。咁啊，呢個單位方向咧就向西。跟住咧呢邊我哋客廳睇完啦。我哋褪過去咧，就會係一個好長嘅飯廳位置。有啲人咧就會係直接將個雜物房
拆咗佢做大個洗手間，褪前嚟嘅，將呢個房嗰個門就擺喺呢一度。又有啲人咧，我見過嘅喺呢度間個工人房，係好多嘅，因為始終你460幾尺嘅單位，你個客廳其實係好大嘅。咁啊，飯廳位置咧，通常就呢度一排過就做個鞋櫃啦。咁跟住咧後邊就食飯咯，通常呢個位係食飯嘅啦。又或者有啲業主咧，第二個情況係窗嗰邊擺梳化，呢度擺電視機，嗰度食飯。咁啊，呢個空間留翻嚟做咩咧？俾啲小朋友玩喎，或者做功課啊之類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兆康苑士多房間隔嘅客廳飯廳。跟住我哋睇下個廁所，好似啱啱裝修完咁咧，又唔似喎。咁啊，洗手盆做得比較細啊。最主要嘅原因係佢要就翻呢隻廁所門打開去到呢個位。咁而家有啲新款咧，你係半接之後再燙啊嘛，咁你個洗手盆咪好做大啲咯，佢做得好細。啱啱好一隻手，上邊係個鏡櫃啦，跟住咧中間位就會係坐廁，但係所有單位都會有窗嘅。另外咧呢度就會係個熱水爐啦，再喺下邊就係個企缸。咁佢冇做浴屏啊，淨係做浴簾，就因為地方淺窄，所以咧通常都係做浴簾多嘅。但係如果呢一個間隔，好似我頭先咁話齋，你將呢一個雜物房嘅空間擺埋落去廁所嘅話，呢就大好多啦。有冇燈啊？呢度冇裝燈嘅。咁呢一個係雜物房嚟嘅，咁佢個門咧就向外開，全部都向外開㗎啦。開咗之後，你就可以擺好多林林沈沈嘅雜物落去。咁啊，廁所喺呢度，單位個門口喺嗰度。跟住我哋睇下房間，第一間睡房。第一間睡房咧，如果將隻門咧變咗喺出邊做趟門，就會好好多。其實，因為反正你個單位咧個廳都夠大，咁你將隻趟門向呢邊趟嘅話，你入邊間房好好擺。而家你咁樣嘅話咧，你張床就喺呢一度。好啦，張床呢一度放完之後，喺門嘅後邊做個衣櫃，咁跟住就冇位㗎啦。得唔得？就係咁樣。景觀咧就同客廳一樣啦，其實都係望翻自己樂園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再入去就會係單位嘅主人房。咁啊，但係入到主人房就真係大間啦。如果講奢侈咧，你做三邊落床都得嘅，不過咧呢一邊會窄啲咯。你唔可以褪得太過中間嘅，因為你擺得太中間嘅話咧，你呢一度擺唔到衣櫃啊。兆康咧會有個問題嘅，有好多客咧成日上嚟睇完樓之後就話樓底好矮，冇錯啊，係真係樓底好矮嘅。居屋82年至84年落成係咁矮㗎，嗰陣時啲人都冇咁高，而家啲人先話好高啫嘛。咁啊，景觀其實同客廳差唔多啦，分別不大。咁啊，如果講兆康苑咧，坦白講，其實交投量咧已經比起往年嘅時候10幾年前咧交投少咗嘅。咁但係咧講兆康苑嚟計，佢始終個優勢咧都仍然存在嘅。畢竟佢係有兆康西鐵啦，有輕鐵站啦，後邊有巴士站啦，又或同埋咧佢對面啊或者係佢附近嘅位置都有好多休憩嘅空間。咁啊，其實佢屋苑樓下自己後邊已經會有個單車公園。咁啊，除咗單車公園之外咧，佢過去紫田村嗰邊咧，仲有個欣田。欣田村入邊有商場啦，有街市啦。其實咧，當欣田村起咗之後，兆康苑嘅居民咧其實係方便咗嘅。畢竟咧，以前兆康苑嘅居民要買餸，其實一定係搭輕鐵落翻去新墟街市買餸。兆康入邊本身有冇街市？有，但係個街市有冇嘢買？冇。有咩買啫？係咪先？淨係得個麥當勞，跟住有酒樓。咁你話真係要買肉啊、菜啊，肉得一檔，菜得一檔，咁點搞啫？你要價㗎嘛？而家咁香港人係嘛？咁所以有陣時有啲公公婆婆住喺兆康苑，佢唔想走咁遠，唔想搭車過富泰村，慢慢散步行翻過對面嘅欣田村都得嘅。咁只不過係講緊對面馬路嘅啫。
好似而家我哋喺呢個單位為例啦，咁其實你都望到欣田村嘅後邊啲座樓就係欣田村啦，白色呢個。咁其實就係喺呢度過條馬路就得㗎啦，所以唔會好遠嘅。變咗就有陣時啲公公婆婆就係中意過去嗰邊買嘢，嗰邊都有好多餐廳嘅，連鎖餐廳都會有美心啊，食燒味飯啊嗰啲都有㗎。係啊，咁啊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咧你有興趣揾兆康苑嘅話，又或者唔同類型嘅單位都得㗎，你記得揾我。喺我影片下邊資訊欄咧，你撳咗入去，你會見到個 WhatsApp 直接連結㗎。跟住咧，你撳咗落去，你可以直接同我對話。到時你話俾我知你想要啲咩要求啊、價錢啊、方向啊、間隔啊，總之你照話俾我知得㗎啦。做到我盡量做嘅，好唔好？多謝各位收睇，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